如果咧你而家有一個女朋友啦，跟住但係你遇到我，咁你會點啊？我會照舊咯，照舊即係咩？即係唔理你，點解啊？我都唔識你。唔係啊，即係你有女朋友，但係你已經識咗我，即係你識到我，咁你會點？我原本係點咪點，咁係點啊？即係我嗰個女朋友都係我女朋友咯。咁我咧？你啊？你等先啦，點解啊？你講多次先，講多次先。你講一次先啊。但係你唔中意我咩？你追你啊？唔係咯，咁如果你有個女朋友，咁但係你遇到我，咁你點啊？咁你咪等陣先咯。咁咩？咁我咪分手咯。咁點解唔可以即刻分手？咁我同佢拍緊拖嘛。咁但係你已經中意我啦嘛？咁我咪一個答案上咯。咁你可以即刻同佢分手之後同我一齊噶嘛？咁我咪即係個答案上咯。答乜嘢啊？咁我同佢一齊緊噶嘛。咁咪分咗手先咯。哦。咁我一個答案上咯。等陣先，我咧？你等陣先啦。唔記得等陣先啦。我咧？咁等陣先啦。我等咩啊？等我同佢分手咯。等幾耐啊？我點知啊？咁點解你會有前女朋友啊？咩前女朋友？咁嗰陣時我分咗手啊嘛。唔係，咁點解你會有咁嗰陣時，女朋友？咁你嗰個情景係我未分手啊嘛。咁你做咩唔分手？咁我點解分手？因為你中意我咯。咁我一個答案上。好撚煩啊！你個閪。咁我一個答案上咯。